大家好啊，我阿星啊，今日北上同大家食呢個杭州嘢，試下先。我都點好晒啲嘢食啦，而家陸續嚟緊。好，試咗呢個辣椒炒肉，睇下啲肉都幾大塊嘅。啲肉炒到好嫩，絕對唔乾。同埋再少少辣嘅，我覺得接受到嘅，味道都唔錯。好，跟住佢哋嘅招牌魚整到好靚，哇！睇下酸唔酸先，好鬆脆，同埋佢酸度咧啱啱好，唔會話好酸。呢個都好推介大家試下，但係價錢就貴咗少少，100蚊左右。好，之後試下呢個肥牛鍋，份量都 OK 嘅。番茄啊，啲肥牛脆脆地，同埋少少辣，越食越辣。如果怕辣嘅就唔好試呢個啦，佢都好多辣椒下。同埋有啲金菇，呢個要慢慢食嘅，真係好辣。好，平時食揚州炒啊，食得多呢個杭州炒飯試下。呢個比較濕身啲，我就麻麻地呢種感覺，我都係中意揚州炒飯嗰種乾身感覺多啲。好，之後呢個小籠包，跟住有冇湯先？都冇湯嘅。味道唔錯，但係佢有啲湯就漏走啦，好似呢啲就仲有嘅，但係味道都唔錯。好，之後嚟埋呢個排骨都整到好靚，都係佢哋招牌菜。大家睇下，好入味，同埋好腍，呢個唔錯嘅。好，啲餸就暫時咁多，好，我哋食完再講。好，總結啦，都清得七七八八，味道就中級嘅，我就比較推介食呢個魚，呢個真係甜度、酸度真係啱啱好。我就比較唔推介就可能呢個肥牛咯，就偏辣，同埋嗰啲肥牛咧真係純肥，冇乜點有瘦嘅跡象。跟住嗰個排骨，我就覺得就冇乜特別，即係唔值呢個價錢。唔係唔好食嘅，但係就唔值呢個價錢，我可以平翻少少。總括嚟講都 OK 嘅，合格嘅。好，今日就分享嚟到呢度。
歡迎大家訂閱我頻道，有咩好嘢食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